She is swimming. She loves swimming. Swimming is her daily habit. 喺呢三個句子裏邊，你都會見到 swimming 呢個單字。咁係咪代表 swimming 呢個單字喺三句句子裏邊分別都係發揮緊一模一樣嘅角色同埋功用呢？以前低年班嘅時候呢，去同小朋友講，我哋學現在進行式，而家做緊一啲嘢，咁我哋將嗰個字呢，我哋加 ing， 咁將個動詞呢就變咗佢個樣啦，但係變極都仲係動詞啦。今時今日去到高年班啦，加 ing 呢唔係淨係俾動詞用噶，加咗 ing 可以係將個動詞直接轉化咗佢整個詞性，變咗做一個名詞。高年級嘅句子呢，其實係去到已經比較複雜嘅程度，同低年級相比，低年級學嘅一個名詞可能就淨係一個單字咯。但係其實高年級嘅句子裏邊，名詞可以唔單單係一個單字，而係用 gerund 開頭嘅話，佢連帶住後邊嗰幾個英文字，可以形成一個英文字嘅詞組，我哋會叫做 phrase。係啦，整個 noun phrase 名詞嘅詞組，其實喺個句子裏邊都係發揮緊一個名詞嘅功用，只不過呢一組嘅字係超過一個英文字。咁所以呢樣嘢聽落好似好複雜，但係其實如果你由單元一開始慢慢去建構嘅話，你一眼你就會有辦法睇得出究竟喺個句子裏邊而家哇好混亂喎，邊個係名詞，邊個係動詞，邊個係名詞嘅詞組啊？咁所以喺呢一個嘅單元裏邊呢，我係會專攻呢個 gerunds 嘅 topic 嘅。記得追蹤呢個賬號，同埋唔好錯過呢一個課程發佈嘅消息啦。